幾年班啊？你係邊個？我係李家豪，幾多歲？3歲。我6歲。你幾多歲？1歲？2歲？3歲？4歲？4歲？似喎。我而家返緊學，我是學生。我是學生。而家喺邊啊？而家喺灣仔。今日做啲咩嚟啊？今日啊，因為我唔舒服。而家有冇好返啲啊？係。有冇返學啊？冇返學啊？仲有邊個唔舒服啊？點解喺度着住燈嘅？乜嘢啊？點解着住燈？影你啊嘛！好啦，停啦，stop。